Okay. To fry this one first, mom. Yes。煎咗佢啊！不過其實你都好多煲啊，你啲煲都唔差，使乜又買啊妹？我冇買嘢啊！你而家諗住有醬買？我啲嗰個細嗰個啫嘛。我記得我哋換嗰個，我真係原來我之前係用過嘅，499買嘅，好多年前。邊個啊？你話反蛋都線嗰個啊？我買咗嗰個。你買嗰個？嗯，而家197定297換翻嚟嗰個啊？哦，少用。我呢個係牛咩啊？頭先我俾咗張單。記得咗咯，袋住先啊！牛咩啊？豆子。係。頭先俾咗張單。喺邊度買㗎？施培記。牛咩啊？睇唔到喎。豆子。我呢條片一定要。If I can make 24 pieces. 哇！24嚿啊，咁犀利！整24或者30片都得。咁犀利，佢整。Because there's 2 pieces. 2 pieces。哦。Just need only one. 犀利啊！我夠唔夠整到咁多啊？我。夠。哇！咁我真係好開心。你咪生日啊！聽日啊！聽日正日。Happy birthday！聽日多謝啊！日係咁樣，又老1歲啦。誒唔好咁講，真係啊！我而家係咪要煎咗？我停一停佢，而家唔好錄住啦，係嘛？係。但係而家咧，而家就係我講，佢話咧，如果用呢個粉咧，就加埋呢個椰漿就 OK 嘅啦。但係如果咁啱我呢兩隻都買唔到咧，我可以落呢個葡汁李錦記嘅葡汁，加鮮奶咁就得㗎啦。記住啊，胡玉燕小姐。而家咧就煎完嗰啲牛展啊，跟住應該係燜㗎啦，我覺得應該係。Just little. 而家佢再炒洋葱，應該洋葱、薑同蒜頭啊要做呢個動作，而家度。叉麵粉包唔使㗎啦，我哋呢個係Ginger。薑，跟住蒜頭同洋葱。咁佢冇落油嘅喎，係嘛？少少。哦。哦。煮完之前，煮完落牛之後已經滴咗好多油出嚟。哦。哇！你呢個都幾好鏟喎，仲睇到。呢個鑊鏟？係咪啊？嗰個煲啊？呢個。呢個濕嗰個。係啊。濕嗰個其實好重嗰個鑄鐵鍋。哦，好貴喎呢啲。heavy 啊，係啊，重㗎。但係咧，佢煮嘢咧冚實咗佢咧，好快就熟嘅啲嘢。今晚食咩咧？冇落街，終於聽我話。落乜鬼啊？有嘢食。今晚熱翻好多啊！等落下低行咗一陣。你係喺下邊行？行咗一陣啫嘛。跟住要落嘢嘅咯喎，係嘛？而家就整個汁啊！使唔使 send 翻條片俾你㗎？係，咁你咪有啊？哦，好香啊！係啊，聞到啊！哇，你有冇睇啊？英國飛機唔俾落啊！係，做到變種驚啊！驚我驚冇咗佢啊！我好愛佢啊！我諗佢出嚟都唔會。真係唔知點啊！諗住啦，唔使諗啊！好，落咖喱粉啦，落咖喱粉少少，呢條1匙羹仔，一個鐵匙羹。哦，呢個都要落㗎？啊？呢個咩嚟㗎？呢個係黃薑粉。黃薑粉有1斤。啊，呢個都要啊？咁咪好多嘢攞。葡汁1斤，李錦記葡汁2斤。係好大斤嘅，跟住就煮佢啦，再，哇！呢個先靈敏啊！哦，即係點樣都要㗎，即係咖喱粉就少少嘅，其實最主要係李錦記嗰個葡汁㗎，跟住倒落去。
真係去加唔加水啊？ You need the 呢個咩㗎？ rice one. 哦，呢個睇下有冇？手哦，呢隻我嗰隻好似唔同你喎，你睇下你個牌子先。要落係咪一定跟呢只㗎？唔係呢只得唔得啊？一定㗎。古越龍啊，好犀利啊！古越龍山啊，跟住落魚露，魚露呢條俾每一嚿牛肉都見到啲。哦，跟住 This 醃 one for 汁 the beef is good. When you 係啊 cooking the 醃 beef 汁 is good this one. 俾牛落去啊！呢個好喎，佢話落。跟住咧，勁好做多嘢喎。其實我唔一定整牛腰，整雞扒都得嘅喎。 This one you don't have no need rice. No need 啊？ problem. 唔使嘅，哦，呢個唔使得，唔使濃湯寶都得嘅。呢個係胡椒粉啊。你係咪真係再加幾多水呢個？ Just when you put in here, mom, and then you just cover the water to Oh. the beef. It's okay 啦。哦，佢攞入去燜燜㗎啦，咁樣。係啊。係椰奶啊。係啊，椰汁、椰漿啊叫椰一盒細嘅咯。幾多 ml 嘅？我真係通常都有咁細盒買嘅，不過唔知幾多咧。我都係通常都係買咁細盒嘅，我都係。 Vanilla, the coconut milk is no 200 problem. But if this your meat is this much is you put one no. If that's little the meat need just only half is no. 哦 Because you have this one have the coconut milk. 哦，呢個已經入盤啦。不過我諗我都會落一，如果佢咁多就要落200，如果少少就落100，跟住就燜㗎咯喎。煮就唔會煮少少嘅啦。係啊煮大嚿。我睇完之後都有啲覺得自己可以做得到。唔使咁過路啊。係應該都可以嘅，但係唔整牛展咯，可能整第二啲嘅雞扒咯，變咗雞扒咯。但係而家要燜幾耐㗎？有冇水啊 No, not yet. ？No water 㗎，no need 㗎 When。you put this one and then you put the water Oh. and then you just let them make them the sauce. And no problem. 係咪呢個燜啊 This one. ？New Steven This 啊， one breaks. 2個半鐘喎。哦，但係而家佢乜嘢都冇㗎，係咪？倒落去燜2個半鐘嘅啫。咁啊已經 finish 㗎啦。 Yeah. 哇 Just ，so like this. 就咁啊？ You waiting to finish this one and then finish. And then when it's cooked, you just let them the very dry. If in here it will not dry, you make 嗯， you transfer 燜啊， in 即係 here 擺落 the 2個 pork 半鐘。 and make them dry and cold. And then you mix this one. 佢今日好似上英文堂喎，你啱叫我講起。好咯。哎，佢話唔好落我，即係話唔落沙律醬喎，個牛可唔可以啊？嗯，no need 啊呢個。 It's no problem, up to you. Like, 係啊，呢個唔 but 好落 in my recipe, I add this 係 one. 咪啊 in recipe the- 㗎？但係我仔又話唔好落沙律醬落去喎，唔落好味啲喎。係啊， The last time I used this 係啊 one.，你唔落咯唔落啊？唔落咯，自己決定啊。唔落咯，唔落係咪？係咯，唔落啦，唔落啊。哦，咁啊 finish 㗎啦係嘛？ Yeah, yes, ma'am.